阿伯卡啊，我係阿詩，今日我哋食花生醬 cookie。花生醬 cookie 咧係好簡單嘅20分鐘嘅 recipe 啦，淨係要3個材料：冇糖冇鹽嘅花生醬，1個大雞蛋，同埋 monk fruit sweetener 羅漢果糖。羅漢果糖係羅漢果汁嚟整嘅，有啲人呢就覺得佢健康啲，因為佢 zero calorie， 佢係一種代糖，但係呢佢係甜過普通糖好多噶，所以用少少就得噶啦。60克羅漢果糖，花生醬250克，你可以買便嗰啲，最緊要係揀冇糖冇鹽吓，或者你自己搞都得噶，好簡單咋。撈下佢，撈勻佢，一個大雞蛋，撈勻，就咁樣噶啦。變成一個 cookie dough，稱下佢，睇下可以分幾多個。咁就每個可以整20個 gram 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可以整25個，搓完佢好似你搓湯圓咁樣啊。咁啊，你就 preheat 你嘅焗爐啦，180 Celsius。咁啊之後呢，用你個叉呢，就咁樣輕輕佢壓下佢，有個 pattern 靚啲噶嘛。咁同埋你想佢扁啲，佢入邊會快熟啲。得噶啦，就攞去焗爐。咁呢，我又想示範下呢，10個 minute 或者15個 minute 呢，試下啦，兩個都試下，睇下效果點樣。係試咗個10 minute 呢，2個字嗰個呢唔係幾好效果。咁呢個第2批呢係13個 minute， 啱啱好，睇到嘛？好香啊！出邊呢就啱啱脆，入邊呢你睇下啦，佢啱啱熟，又唔係好乾，口味嗰個口感啱啱好。